Max 醫學幼稚園第3冊已經出版啦，快啲去山中商、天地圖書、誠品書店或者田園書局購買啦。大家好，韓國咧三星集團咧鼎鼎大名，大家都聽過啦。咁不過就係擁有呢個集團嘅家族咧，就有一種嘅遺傳病咧，就困擾住佢好多啲接班嘅問題喎。咁呢種咁嘅遺傳病咧，可能大家都從來都未聽過嘅。不過咧，可以講俾大家知咧，其實咧就呢啲咁嘅遺傳病咧，雖然唔係話好常見，但係咧就算普通人都可能有機會患上嘅喎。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解釋下呢樣嘢。咁入正題之前咧，就賣少少廣告先。近年咧就好多所謂長壽醫學，咁啊大家都做好多嘢啊，或者買好多產品啊，咁甚至打好多嘢落身體嗰度咧，希望達到即係長壽健康嘅效果。咁就好多時咧呢啲咧都係比較實驗性啦，就未必好有根據啊。咁但係大家應該知道咧，就係話喺世界各地咧，心血管疾病，譬如話心臟病、中風咧，都係第一或者第二號殺手嚟嘅。咁呢啲病咧，我哋知道嘅咧就即係其實已經比較多。咁其實我哋如果能夠好好預防呢啲疾病，如果有咗嘅話，好好控制佢，唔好俾佢惡化咧，都可以達到咧就長壽健康嘅結果嘅。咁我嘅網上醫學課程《現代文明病必修課》咧，咁裡面咧就有3個章節、18個單元，咁有好多嘅影片咧，循序漸進咁教大家認識呢啲咁嘅疾病嘅早期病徵啦。咁就點樣去用簡單或者唔非醫學嘅方法、非藥物嘅方法咧，去預防佢啦。咁如果有咗嘅話，即係點樣去控制好佢，防止佢產生最終嗰啲心臟病啊、中風咁樣。其實如果你做到了解咗呢啲疾病，做到呢啲嘢咧，好簡單嘅啫，都可以達到咧就延年益壽呢個效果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透過呢個影片下低嘅連結嗰度咧，咁就撳入去報名咧，就即刻可以上堂噶啦。咁呢個課程咧，相信你完成咗嘅話，對你自己同個家人嘅健康咧，都相當有益處嘅。好啦，咁言歸正傳啦，咁講翻今日嘅主題。嗱，咁三星家族佢嗰啲即係主理人啦，咁究竟患上嘅係咩病咧？咁其實你有陣時喺啲新聞片嗰度都見到佢咧，咁有啲嘅家族成員咧，咁就有啲行動有啲問題咁樣嘅。咁呢種病咧，咁就有個名嘅，叫做 Charcot-Marie-Tooth 咁樣嘅病咁樣。咁呢個名咧就即係比較撩楞啦，係咪先？咁究竟代表啲乜嘢嘢咧？其實咧佢係一種咧，我哋叫做係即係周邊神經嘅病嚟嘅，即係話周邊即係 peripheral nervous system 啦。咁就即係神經系統咧。同你有陣時好似啲政府咁樣嘅，即係有個中央政府，有地方政府咁樣咁嘅意思咯。咁中樞神經咧，咁就包括我哋個腦啦，同埋我哋即係腦跟住，即係好似條邊咁樣跟住落去嗰個脊髓個 spinal cord 咁樣啦。咁呢啲咧就主要負責一啲 higher function 啊，即係話好似個 CPU 咁樣啦，咁控制晒譬如啲思想啊、記憶啊、感情啊，咁就即係脊髓嗰啲就會控制啲手腳喐動啊咁樣嗰啲啦。咁就即係呢一個咁嘅中樞神經咧，就即係 oversee 就管控住咧我哋啲周邊嘅神經系統嘅 peripheral nervous system 嘅。咁最簡單咧，就即係呢個咁嘅周邊神經系統咧，就係即係我哋啲手腳即係喐動啊，咁或者手腳嗰啲感覺啊，咁就靠呢啲咁嘅神經負責噶啦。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比較上係一啲嘅即係有個從屬咁嘅關係啦。咁佢做嘅嘢咧比較簡單啲嘅，即係譬如喐動啲手腳，或者咧就將啲手腳掂到啲嘢熱啊，掂到啲嘢痛啊，咁凍啊咁樣嗰啲感覺咧就傳翻上個大腦嗰度咁樣咯。咁呢個 Charcot-Marie-Tooth 嘅病咧，就主要咧就係影響呢個周邊神經系統啊。咁即係話咧，就可能就直接咧就會影響到譬如手腳嘅喐動啦。咁同埋咧就手腳嘅感覺啊。咁影響到呢啲嘅話，有咩問題咧？咁有咩病徵咁咧？嗱，主要咧我哋要有個概念咧，大家要有嘅。咁大家唔知有冇見過有啲人譬如中咗風之後咧，咁一邊即係通常中咗風就一邊手一邊腳
腳嗰度咧，就嗰啲即係就會唔喐得噶嘛。咁其實咧主要就話個腦嗰度中咗風咧，咁就連住一路嗰啲神經咧，連住嗰個脊髓啊，跟住連埋嗰個周邊神經系統咧，咁就嗰橛咧就唔能夠運作啊。咁神經系統咧咁就好得意嘅，佢就黐住我哋啲肌肉咧。咁譬如話啲手腳嗰啲肌肉咧，就好似電線黐住個電器咁樣嘅。咁有神經駁住嗰個肌肉咧，咁就好似有營養到咁樣嘅，即係變咗咧就嗰個肌肉咧就會正常運作收縮咁樣啦。咁如果你話個神經唔運作噶啦，即係話中咗風嘅話咧，咁啊一邊身嗰啲手腳嗰啲神經，因為冇咗個中樞神經嘅控制咧，周邊嗰啲神經咧都唔能夠正常運作啊嘛。咁變咗咧就嗰啲神經咧就等於好似切斷咗啊，冇咗神經線去到嗰啲肌肉嗰度，啲肌肉咧就自然會好似收縮咁樣啊，即係縮到好扁咁樣。咁即係話即係你見到中風嘅人咧，咁啊佢一邊手一邊腳嗰即係中風影響嗰邊咧，你啲肌肉咧就薄晒嘅，即係比起另外一邊咧啲手腳啊幼晒啊，因為嗰啲肌肉咧就退化咗咁樣啊。咁呢個 Charcot-Marie-Tooth 咧嘅病咧一樣啦，咁啊就即係佢主要就係咧中樞神經冇事啦。中樞神經冇事嘅話咧，即係我問大家一個問題啦，咁啊究竟如果你譬如話呢啲人患咗呢個病嘅話，你嗰個嘅思想啊、記憶、感情嗰啲有冇問題啊？會唔會好似話腦退化嗰啲會唔記得嘢啊？突然之間即係情緒激動啊，突然之間發脾氣，會唔會容易有嗰啲啊？嗱，其實基本上應該就唔會嘅喎，因為咧佢嗰個思想啊、嗰啲 higher function 啊、嗰啲感情嘅嘢咧，其實係 OK 嘅。咁主要就影響周邊神經系統嘅啫。咁所以呢種病咧，就主要咧就影響個喐動嗰度啊，即係手腳嗰啲喐動都會有啲問題。咁佢會出咩問題啦？其實咧個腳嘅病徵咧就最明顯嘅。腳嘅病徵會係啲乜嘢咧？咁就腳咧就有陣時咧，你會見到個腳咧就好似弓起咗咁樣嘅，即係話大家都知啦，即係而家成日啲人話有扁平足，因為正常嚟講咧個腳底嗰度有個即係趌起少少噶嘛，有個 arch 咁樣噶嘛。咁啊就如果你係見到你有呢種病嘅人咧，有呢個 Charcot-Marie-Tooth 嘅病嘅人咧，你會見到佢嗰個弓，即係嗰個 arch 個位咧高咗好多喎，即係成隻腳咧好似曲埋喺度，同埋你啲腳趾咧就會變咗弓起晒嘅，即係我哋叫 hammer toe，即係好似個錘仔咁樣嘅。咁即係話個腳趾嗰度就好似即係曲咗咁樣嘅，就會有啲咁樣嘅變化咯。咁點解會有啲咁嘅變化啦？咁因為咧就即係個腳咧腳掌裏面咧嗰啲譬如啲腳趾啊嗰度咧就主要咧就靠一啲即係韌帶咧就拉住佢咁啊，即係等佢喐動嘅。咁因為韌帶黐住啲肌肉啊嘛，黐住韌帶個肌肉一收縮嘅時候啦，咁啊拉扯咗韌帶，咁啊拉扯到如果佢擸住個腳趾嘅，咁啊腳趾咧咁就會即係有即係當上高有嗰個韌帶拉住嘅話咧，咁佢啊一路連住落嚟嘅話咧，咁你一收縮個肌肉收縮咧，咁佢咪咁樣屈向上咯。咁相反啦，即係如果另外一組肌肉咧，通常都有一組相對嘅肌肉嘅，咁就喺另外一個方向，咁就拉下邊嗰組韌帶。咁嗰個肌肉收縮嘅時候咧，咁咧就會即係個腳趾咧就會咁樣屈埋咁樣咯。咁主要嘅問題咧就係話，嗰個周邊神經退化咗，咁就等於咧就即係嗰啲即係腳啊，譬如小腿嗰度啲肌肉咧，因為咧就即係腳掌裏面咧嗰啲韌帶咧，通常就駁落個小腿嗰啲肌肉嗰度咁樣嘅。小腿嗰啲肌肉退化咗嘅話咧，咁因為冇神經線駁住啊嘛，或者神經線退化咗啦，咁啊冇神經線駁住嘅話咧，咁嗰啲肌肉就會縮到好細，退化咗。咁啲肌肉冇力嘅話咧，咁咧就即係就會令到嗰個腳掌裏面嗰啲韌帶咧扯實咗咁樣樣啊，咁咧變咗扯實咗之後咧，咁佢天然嘅狀態底下咧，其實咧兩邊嘅韌帶嘅張力係有啲唔同嘅，通常一邊大過另外一邊嘅，咁即係話冇咗肌肉喺度控制住嘅話，即係等於蝦啫嘛，即係一隻蝦活生生嘅蝦咪喺水底嗰度直不甩嘅咁樣，咁但係如果死咗個蝦咁咪攻埋一齊咯，咁即係話咧佢身體個結構裏面咧就佢天然個結構裏面咧，其實一邊嘅張力大過另外一邊嘅，咁所以佢生嘅時候咧，你可以控制住咁啊啲肌肉嘅話咧，咁啊可以將個身體拉直咯。咁如果你話個蝦死咗之後咧，佢冇辦法再有個肌肉拉直嘅話咧，咁佢就會照住身體嗰啲纖維啊，即係嗰個結構咧，咁就會曲成一個彎嘅形狀咁樣啦。咁個腳一樣啦，咁你嗰個肌肉退化咗，肌肉冇咗力啦，咁啲韌帶咧就會即係好似即係縮即
係收緊咗咁樣咧，咁就形成一個天然狀態咧。個腳嗰個天然狀態咧，咁就變咗就個腳嗰個 arch 咧，個弓個位咧就會高咗好多，咁個腳趾咧就會屈住晒、弓起晒咁樣㗎啦。咁同埋如果你肌肉咧就即係冇咗力嘅話咧，咁其實正常嚟講，我哋行路咧，咁我哋行路一步步噶嘛，即係話你要即係提起個腳，咁個腳掌咧就要 hold 住啦，咁跟住咧就踏向前面，咁落地咁即係一步咁樣噶嘛。咁但係咧就如果呢個病咧，因為個肌肉已經冇咗力㗎，咁即係佢即係冇咗神經線楞住，或者楞住啲神經線退化咗嘅話咧，咁個肌肉咧根本冇力咧，咁你變咗咧你遞高腳嘅時候咧，咁就等於即係墮晒冇晒力咁樣。即係話個腳掌升高嘅時候咧，咁個腳掌咧就會好似垂咗落嚟咁樣啊，我哋叫 foot drop 啊，咁啊就變咗你腳咧就咁樣遞高，就咁樣垂咗落嚟。垂咗落嚟嘅話，因為佢天然重量係垂咗落嚟㗎嘛，咁你咪要遞到好高先至可以 clear the ground 咯，即係話你如果你話遞高少少啊，正常你遞高少少個腳啲肌肉咧就 hold 住個腳掌係平嘅，咁你就可以向前踏一步啦。咁但係如果有 foot drop 嘅話咧，咁個腳掌向下垂咧，咁你咪要遞到好高，跟住先可以第二步啪一聲咁樣，咁落到地啊。咁所以 foot drop 咧就會令到個人咧行路好怪啦，同埋好多時咧就會一聲棘住個地咧，咁就會跌低咁樣，咁所以就會行動嗰度出問題。嗱，同埋咧就我都同大家講過啦，即係話佢咧影響個神經線，呢啲神經線咧你就想像佢咧好似啲馬路雙程路咁樣嘅，即係話佢除咗咧就嗰啲神經線咧就由嗰個即係腦中樞神經嗰度帶嗰啲信息落到嗰個肌肉嗰度之外咧，咁其實咧佢有個另外一個路途咧就相反方向嘅，佢就係將咧周邊譬如啲手腳嗰啲皮膚嗰啲感覺咧，咁嗰度嗰啲神經咧就會即係經呢啲咁嘅周邊神經線咧就翻到個腦嗰度，話俾我哋知啊，感覺到呢個熱啊，感覺到呢度痛啊，感覺到凍啊咁樣，咁啊即係話有個雙向咁樣嘅作用嘅啲神經線。咁如果你周邊神經線喺呢個 Charcot-Marie-Tooth 嘅病裏面係退化咗嘅話咧，變咗感覺都冇咗嘅喎。感覺冇咗咧，就等於咧，其實咧就等於你糖尿病嗰啲咁樣，等糖尿病一樣會因為糖尿病影響到啲血管就影響啲神經退化啊嘛。咁即係話糖尿病咧一樣會影響啲周邊神經。Charcot-Marie-Tooth 咧咁就話個腳感覺冇咗嘅話咧，就同糖尿病啲人都一樣啦。有陣時咧就個腳整傷咗，個傷口好大，發晒炎都唔知道啊。到發現嘅時候咧，成個傷口已經好大啊，或者咧就已經好深啊。咁甚至咧就已經有啲組織壞死咧，咁就直情咧就即係因為你有壞死組織喺身體嗰度，啲細菌走入去咧就會周身走咧就會敗血症死人噶嘛。咁所以咧好多時就要割咗個腳嗰度啊，即係要截肢咧，就割晒嗰啲壞死組織咧先至得嘅。咁所以有呢種病嘅人咧，如果真係冇留意個腳嗰個發炎啊、傷口嗰啲咧，咁就如果發得緊要咧，就真係需要截肢嘅，咁就都幾得人驚嘅。咁當然手有陣時都會有啲類似嘅變化，不過腳嘅病徵咧就比較即係明顯一啲。咁你可能會話喂，佢呢個遺傳病，罕見遺傳病啊嘛，關我咩事啫？我屋企都冇呢啲病咁樣。咁嗱呢個病咧就其實就好複雜嘅，即係佢嗰個遺傳方式咧就各種各樣都有嘅，即係話唔係淨係一種遺傳方式嘅。咁有陣時咧就有好多種遺傳方式咁樣，咁所以就好難去預測咁樣嘅。咁同埋咧就再者咧，佢有啲人咧患上呢個病咧係自己咧就新近引起嘅變異咧就產生嘅喎，即係話可能係即係喺 BB 形成嘅時候咧，咁就嗰個 DNA 嗰個裡面嘅基因咧就有啲嘅變化去新近形成呢個病。咁所以話即使咧完全冇家族性嘅人咧都有機會咧就即係患上呢個病咁樣嘅。咁再者咧就話即係好似我頭先講過啦，其實咧佢只不過係一種嘅周邊神經系統嘅病嚟嘅啫。咁即係話其他周邊神經系統嘅病咧，包括我頭先講糖尿病一樣係即係可以引起一啲周邊神經退化咧。咁個病徵咧一樣可以引起差唔多啲咁嘅，即係腳裡面咧有啲咁嘅變化嘅。人糖尿病夠普遍啦，咁如果患上糖尿病控制得唔好嘅話咧，都有機會咧就腳咧出現啲咁嘅變化。
好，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咁啊，記住咧就留言、點讚同訂閱啦。咁提大家咧，我 YouTube 頻道咧嘅會員已經開通咗噶啦。咁啊，就會員咧就會專享好多特別嘅醫學影片嘅。咁希望大家咧都踴躍參加成為會員。多謝大家，下次再見，拜拜。